鬼佬歌，我呢套戲咧點解叫即係大家知道4月4日即係兒童節嚟㗎？咁其實我哋呢個故事就想講就係話一個細路女背後嘅一個鬼嘅故事。咁同我以前嗰啲係唔同，我以前嗰啲就係全部都係講大人嘅，咁呢次就係講細路女嘅。咁開始咧其實就係話就係一間學校，就羅蘭姐就係一個教師嚟嘅。佢係睇個值日嘅手冊嗰度，一路剔，就見到一個靚妹，一個細路女就係話冇翻10幾日學㗎啦。咁就去打電話去佢屋企，即係只係聽到即係長響嗰啲聲音。咁變咗佢哋唯有就係話去家訪啦。咁一去到嗰度嗰陣時，覺得一睇到個大門口，原來係一間棺材鋪嚟嘅。咁焗住都要入去㗎。咁但係個棺材鋪咧就係話，即係從門深鎖係鎖咗嘅。咁拍門就冇人應。咁諗住想走嘅時候咧，咁啊聽到一個靚妹嘅聲音笑聲。咁佢覺得奇嘅。咁呢把聲佢係好熟悉嘅，佢係覺得就係呢個學生嚟嘅。咁拍門就叫佢開，就冇啊，即係唔肯開，咁焗住走啦。但係當佢走嘅時候咧，道門就開翻啦。咁佢一望入去，就覺得就係話好陰森恐怖啊，黑掹掹啊，佢周圍都係即係棺材啊，咁就一路行入去就見到一個神位，即係靈位咁樣，有一個就係佢爹哋同埋佢媽咪嘅嗰啲相喺度。咁又轉頭就一望，見到個靚妹揸住一把菜刀。咁佢見到咁樣樣，咁就走埋問佢攞翻把刀啦，跟住問佢咩事啊？啲屋企人咧，咁其實佢爹哋媽咪已經死咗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仲有一個就話佢阿叔阿嬸喺度。咁話你啲屋企人喺邊度啊？我好高興啦，各位新聞界嘅朋友。呢套戲咧，我諗即係會係我拍鬼片嘅退休嘅作品啦。因為咧其實我拍咗好多鬼片嘅，之前都如果你有留意嘅説話咧。一路咧，我係堪稱我覺得自己係好成功嘅鬼片演員嚟。我有1050個受驚嘅表情嘅，基本上係。咁就好榮幸咧，就一路就喺拍鬼片就驚，不停咁扮驚咧。嚟到呢套片咧，終於有俾我嚇翻人轉頭嘅時候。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好適合以呢套片咧嚟去終結我拍鬼片嘅生涯。對我嚟講係非常特別一套戲，特別我記得其中有一場戲，我要戴一隻假嘅眼珠，差啲係整埋我咁滯啦，即係為咗呢個效果，咁所以我印象係非常咁深刻。拍電影係要付出嘅，呢個拍到係差啲眼都冇埋，諗唔到啦，係多謝。OK， 咁不如請黃卓玲啦，黃卓玲係咪第一次拍呢一類嘅恐怖片？我口才唔係好好啊。聽到。咁其實對於鬼呢樣嘢咧，我係好驚嘅，即係細個大都係好抗拒呢樣嘢，亦都聽到我都會喊，我係呢種人嚟嘅。咁鬼。到接拍前導演嘅呢套戲嘅時候啦，咁成個劇本睇晒啦，咁好多嘢有興趣嘅地方就係話同呢個細路女發生嘅事情啊，咁其實係好懸疑性嘅。咁跟住完咗到 ending 嘅時候係好多迷離境界嘅鏡頭啊，咁呢樣嘢亦都係好吸引嘅地方咯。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新人，咁其實係乜嘢都要面對，乜嘢都要去嘗試。咁另外係亦都係第一次有感情戲，就係同黃子華先生啦嚇。咁亦都好榮幸啦，佢頭先講話呢部鬼係佢最後一部退休作，咁我亦都好榮幸同佢合作咯。子華啱講咗我對白拍電影係要付出嘅，即係個園長跟校長啊，成日即係講啲對白咯。你講咗我對白，所以我冇嘢講嘅。4月4號咧係佢最後一部，但係我係第一部啊，即係嘅鬼片。咁咧就非常之有吸引力啦。咁我都希望咧，即係呢個錢星偉嘅鬼片系列咧，能夠繼續咁樣收錢。咁然後咧，咁佢就會一定要揾個鬼片系列裏邊嘅演員咧，同大家見面，即係我咁啦有錢啦！呢度多位唔該。呢個黃子華先生。喺呢部戲裏邊咧，
咧，我就4月4號呢部戲裏面，我做個孤兒院嘅院長。咁我同個細路女咧就有幾場對手戲。咁呢個細路女俾我感覺咧，佢係非常之聰明啦，同埋佢係我覺得導演選角好恰當啦，同埋佢自己佢本身性格係好活潑嘅，但係佢一埋位做戲咧，就會佢唔出聲啊，同埋佢用眼睇你個眼神咧，又覺得有股邪氣從心底而發出。呢個細路女係幾好講真。咁我想問你覺得前導演錢精偉啦，佢拍呢套戲個手法點樣啊？你即係自己有啲點睇佢咧？錢精偉咧就即係而家佢部戲嘅4月4日啦，佢以前嘅7月14啊咩，即係好多啲鬼片嘅數字鬼片導演啦，係點樣從佢演起啊？咁喺處理個氣氛啊各方面啊，咁佢係有佢好特別嘅地方啦，係令人會即係感覺到係鬼片最緊要係個你會感覺，即係我哋現場拍戲咁個空蕩蕩一個孤兒院個操場嗰度，咁一個女仔一聲唔出就行嚟行去，你睇你嗰度人做鬼咧，就教緊乜嘢咧？佢啲處理方面係幾好。成人講嘢嘅細路，半夜周圍走嘅細路，可能係最冇嘢嘅細路。咗4、5套鬼片咧，即係由俾人嚇啦，最初咁一路做到最後呢一步啦，而家係去嚇翻人嘅，有少少機會。咁我覺得差唔多係我嘅詭異旅程都幾圓滿啊，都可以畫上一個句號。你驚唔驚鬼㗎？我驚，我係好驚。咁你中唔中意睇鬼片㗎？其實之前咧我係好少睇鬼片嘅，同埋我覺得聽鬼故仲恐怖咯，咁所以我係好避免接觸呢樣嘢。咁你覺得鬼片恐怖片咧點樣先至係最恐怖㗎啦？我反而會覺得你見到冇恐怖，反而你係幻想，譬如你喺身邊聽嗰鬼故咯，你靠自己幻想嘅時候係仲恐怖咯。調翻回個頭，我唔介意。邊啊？哎呦，唔得喎！我一裝。